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呢個 Movering Channel。如果你中意睇我嘅嘢咧，希望你俾 like 啦、subscribe 啦、comment 啦，因為有你哋嘅支持同鼓勵，我先可以繼續去試唔同嘅車。咁啊，今日咧真係好和暖啊，30度喺多倫多真係好正。咁我前面呢部就係2026年嘅林肯 Lincoln Nautilus。咁佢呢個係中型嘅 size 嘅 SUV 嚟嘅。咁佢個 gas engine 咧係2個 litre 4氣缸 turbocharge。可以噴到250匹馬力，275嘅扭力。咁我老實講，佢呢個咁嘅 specs 啦，250匹、275係中規中矩，唔會話太多，亦都唔會太少。咁呢部嘢佢都唔係輕，但係亦都係起圍都 OK 嘅。咁樣我就覺得佢呢個 Ford 同埋林肯製造呢個 EcoBoost 係一流，因為完全冇乜 turbo lag，而你要有嘅力咧係有嘅。咁可能開頭低嘅時候咧就比較有少少要谷少少，但係一谷上去咧佢又可以好勁嘅。咁佢呢個 body paint 咧就係 Whisper Blue， 咁我咧就可能色盲啦。我以為佢係 Muddy Grey 嘅，咁實質上其實都係有啲 blue。咁啊睇到你前面個 grill 咧係好靚嘅，高級啦，佢豪華啦，同埋佢係好 modern。咁夜晚咧佢呢度係着晒燈嘅，熒光嘅。咁佢就前邊呢度有22個寸胎啦，咁佢前邊側面咧就有呢個 Nautilus 呢個標誌。咁呢度就係嗰個咩病啦。咁我而家咧就 show 俾你睇裏邊係個內籠。咁我要話俾你聽，呢架林肯咧一句講晒就係好舒服，好 comfortable。入到去係好 luxury。咁最主要個 highlight 呢部嘢咧，我可以咁講係佢呢個48寸嘅大型光幕 wrap 住成個前面左邊嘅 driver 同右邊嘅 passenger。so far 所有好多車我都仲未見到係有咁勁嘅熒光幕係 wrap 住嘅。咁可能 EV 咧我都見過，但係呢架就林肯就有咯。咁佢呢個林肯個個 steering wheel 就比較特別啲嘅，我就覺得佢係好似 oval 啦，就唔係完全圓，但係又唔係 square， 又唔係 rectangle， 係好 oval 下。咁唯一一樣我就唔係好中意就係佢啲掣咧，全部係冇 label，咁我都唔知佢咩嚟。咁佢有好多 speaker 喎，呢度有個大 speaker 啦，呢度有啲大 speaker，呢個夜晚咧又會熒下光。咁雖然全面有48寸呢個 wrap 呢個 screen 咧，佢亦都有一個 central 都仲係一個電視掣總掣嚟嘅。咁我着咗個 start up button 俾你睇下先啦。咁你睇到咧，其實呢個48寸呢個熒光幕咧係 high definition、high resolution， 好似我喺度坐緊 living room， 坐緊一個70或者100寸嘅電視。咁我可以咁講咧，就係佢係非常之正，好似睇緊 CP24 咁啦，則包羅萬有啊！你剩翻幾多油？你架車個而家喺條街度個樣幾多米？你就嚟要換油，咁有 navigation 地圖啦，有呢個溫度啦，亦都有佢個時間日子，同埋咧佢有佢個嗰個 radio 嘅。咁呢度咧就係佢林肯嗰個標誌咧，全部呢啲 gear， 譬如 parking 啊、褪後啊、行前都係呢啲掣撳嘅，好似個 piano key 咁樣嘅。咁就呢度有 wireless charging phone 啦，咁亦都有 cup holder 啦，咁有啲位啦，同埋有 glove box 喺嗰度啦。咁啊呢個真係周圍 speaker， 咁佢亦都有個 panoramic 嘅 sunroof 啦，好長嘅，由呢度一路去到後邊嘅。咁呢個就後邊個燈啦。咁我唯一一樣嘢就覺得好奇怪就點咧？有啲地方咧，我就覺得佢係好高級嘅，啲 material 好好嘅。但係有啲地方我又覺得好 cheap 得滯。譬如呢一度咧，我就覺得幾高級嘅，即係呢啲咁嘅 speaker 啊、銀色 chrome 啊咁樣。但係一嚟到呢度咧，我就覺得佢呢個色又寡寡地，同埋咧即係啲 material 好做 cheap 咁樣咯。咁就如果呢度點解佢係 plastic 啊？點解唔係 chrome 咧？咁就at the same time 咧，譬如啲 ventilation 嘅冷氣咧，有樣唔係咁好就係點咧？佢呢啲位咧冇平時 record 嗰啲掣可以較前較後左右嘅，一定要由呢個 screen 咧去喐呢個嘢咧，佢要揾個風咯。咁我自己覺得就係咧，其實而家好多車都係嘅，因為唔知佢慳啦，定係以為自己自作聰明啦，就好多啲實體嘅 knobs 啊，嗰啲 switch 全部冇，次次都要靠個 screen。你揸緊車嘅時候，其實好容易分心。其實你應該俾人哋選擇，因為有啲人可能中意用個 touch screen， 有啲人中意真係靠 feel 嘅。咁你拎走晒變咗冇呢個咁嘅 option 咧，就唔係咁好咯。咁我可以咁講咧 so far 呢個車咧，佢唔係話愛嚟真係愛嚟 sporty 啊或者 aggressive 揸車嘅，佢係 for 你係好 comfort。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車咧雖然張凳好似好 cheap 咁啦，啲 material， 但係好舒服嘅，包住你成個人好舒服。仲有啱啱發現咗咧，原來佢係有 massage chair 嘅，有 massage chair 真係好開心。我冇諗過會有 massage chair 嘅，佢啲 seat 咧係 massage chair， 仲有得俾你揀啊！
你想要 circular、relax、recovery、rolling、pause， 每一個都有唔同嘅呢個 massage 嗰個感覺㗎。咁我就覺得呢架車咧，如果你考慮林肯呢部車係非常之舒服，真係我覺得好舒服，亦都有好舒服啦，同埋佢個 cabin 係 one of the 寧靜嘅 cabin 係好舒適，同埋個 suspension 都唔錯。咁啊特別鳴謝林肯加拿大啦，俾我可以 test drive 到呢架車啦，真係唔錯，真係嘅料個餡各方面都唔錯。